呢個咩？真係好啊！係。大家有份禮物搞齊啦，佢都會交個禮物啦。好似舊年咁樣咧，我哋都會一人抽一個number。咁啊，陳生過咗台嘅你。佢問你係咪有中間過台啊？佢不嬲都坐嗰度㗎。係咩？係坐嗰度自己。OK，咁咧就一人抽個 number。咁咧跟住之後咧就係順住個 number 嘅次序去揀禮物。咁每人揀咗每一份禮物咧係可以俾人搶2次嘅啫。咩叫搶禮物咧？即係話而家我係話，譬如我啦嚇，我揀咗呢一份禮物，OK，我揀咗呢份禮物嚇，跟住之後咧件禮物可以俾人搶2次。咁咧譬如話啊，Maria 話我知你一份禮物我要搶你嘅，但係咧佢之前已經揀咗份禮物嘅喎，咁佢就搶咗我份啦，可能我攞住呢一份啦，就係咁啦。攞到份靚嘅唔好開心住。攞最啦，咪咯嚇！哇！你1號啊？係啊！咁就掂咗咯喎！係啊！哦，咁樣。早前即係好似一個政黨咁樣有層。攞嚟拍賣啊要啊！係啊，好似啲香港車牌咁啊！哇！又發神呢條，抽張咪一張紙啊！抽啊唔該。得唔得？佢點啊？可以啊！